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Ken。咁咧洪水橋啊，北部都會區咧，咁依家政府就大力發展啦。咁啊，最近都多咗好多客戶咧，就查詢翻洪水橋嘅屋苑嘅。咁咧，今日同大家嚟睇下一個津臨。咁啊，2013年年尾入伙嘅新世界發展嘅項目。咁啊，睇一睇上面呢個兩房單位、兩房連天台嘅。咁啊，即刻上去睇下。一入單位就睇到飯廳同埋客廳嘅位置啦，咁啊出去望下個景先。咁遠望呢，就望到鴻福村嘅位置，咁右手邊呢，呢度就係上城啦。咁啊望翻入嚟客廳、飯廳嘅位置，門口右手邊嘅飯廳啦，做咗個鞋櫃嘅。咁啊入去睇埋個梗廚。梗廚嗱，你見到咧廚櫃啊、爐具啊、洗衣機全部 keep 得好新淨嘅，立立令嘅。咁啊，仲有個工作平台啦，又有窗，咁啊夠晒通風噶啦，唔驚啲油煙聚咗喺度嘅。咁啊，廚房後邊啊，仲有個工人房啦，或者係儲物室啦。咁啊，上下格床都夠擺嘅，因為佢呢個單位咧個樓底係好高嘅。咁啊入去睇埋兩個房同埋洗手間。洗手間浴缸嘅設計啦，你見呢啲用料全部都係好新淨、好靚仔。咁啊入邊主人房呢個凹位就做咗個趟門衣櫃啦，跟住左手邊咁啊做咗啲地台床，收納空間好足夠，有床有梳妝台。咁啊睇埋個細房都係做咗啲收納空間嘅。咁啊上嚟睇埋個天台。天台嗱，你見有啲餐台啊、燒烤爐啊，有水有電，咁啊招呼朋友啊上嚟燒下嘢食。另外一邊仲有大把位喎，可以曬嘢啊咁樣嘅。咁個景呢，同下邊個單位都係一樣噶啦，咁啊都係望到上城啊。側邊有兩個中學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多次個天台。咁屋苑呢，一樣係有泳池啦、健身室啦，呢啲會所設施嘅。睇下個健身室，咁有啲跑步機喺度啦。咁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咁有興趣歡迎聯絡我帶你嚟睇下嘅。